個個都話要做 YouTuber， 你估個個都可以做到 YouTuber 嘅咩？大家好，我係朱迪啊，咁串係嘛吓？話人哋做 YouTuber， 咁啊最近咧留意到一單新聞啊，就話有一對夫婦咧去咗日本生活啊，咁啊生活費啊所剩無幾啦，咁啊希望咧開一個會員嘅頻道，希望人哋課金俾佢，咁啊留低喺日本繼續生活咁。嗱，咁以我嘅觀察咧，呢一對夫婦咧暫時都仲未有啲乜嘢事業喺日本嘅。咁所以咧生活費又好拮據啦，咁就希望用呢一招可以人哋咧課金俾佢維持呢個生活，咁啊喺日本繼續留喺度啦。咁但係 YouTuber 係咪真係咁容易做咧？嗱，咁阿姐做咗4年 YouTuber 啦，到而家咧我都覺得未係好合格啊，因為都仲未夠10萬訂閱啊，咁啊希望大家高抬貴手撳個訂閱掣啦，咁啊話分兩頭啦。咁雖然咧我就做咗4年 YouTuber 啦，咁係咪確實搵好多錢咧？咁樣咁啊其實就唔係嘅。咁如果咧我係單靠 YouTube 嘅營收去維持我嘅生命的話咧，我諗我死咗9世啊！嗱，咁大家都知啦，又冇人請我食飯啦，我又冇接廣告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做 YouTube 係有咩用咧？咁樣咁除咗咧係拍我日常嘅生活俾我啲親戚朋友睇啊，等佢哋見到成日都見到我，唔使咁擔心之外咧，咁我梗係有私心啦，係嘛？如果唔係啊，我拍 YouTube 嚟做乜嘢啊？我呢間鋪頭邊會有人識啊？點會知道啊？有個林口朱迪喺林口啊！所以咧，我覺得如果你要做 YouTuber 咧，其實咧就唔好咁冒險，就諗住 YouTube 可以搵到食。你一定要有一個正職先至得嘅，再用呢個 YouTube 去推廣你自己，等人哋知道你嘅存在，咁就為之 very good 啦。同埋咧，我覺得咧，一個 YouTube 頻道咧，最少咧要有5萬訂閱以上咧，先至為之合格嘅。所以我都係僅合格嘅啫。嗱，咁以阿姐嘅經驗咧，我而家都拍咗300幾條影片㗎咯喎。咁你話係咪一定要好需要有一啲好靚嘅器材啊？或者要有導演級樣嘅拍攝手法啊，先至有人睇咧咁樣。如果以我呢個例子就唔係咯，因為咧我都係一機啊走天涯嘅，只係我而家呢一部手機嘅啫。仲有我剪片咧都唔係喺電腦剪嘅，我全部都用手機剪嘅。所以咧300幾集嘅 YouTube 影片咧都係用手機剪嘅吓。咁可能咧我就能人所不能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咧你話拍 YouTube 嘅成本其實係可以好低就可以起步噶啦。其實啊，我睇咁多影片啊，有啲嘢都唔出聲嘅個主角啊都唔見樣嘅，就咁影住個背脊，跟住乜嘢都冇嘅，就咁睇佢做下家務啊，搭下個型啊，咁樣咧就有過100萬點擊率噶啦咁嗰啲咪叻咯，係咪？咁但係如果你話一個普通人嘅，咁你都要有一個身份，話俾人哋聽你係啲乜嘢類別噶嘛。嗱，好似離婚咁樣啦，離婚都有 KOL 啦，係咪？即係幾廿集都係講離婚啊咁樣啦，係咪？咁啊，我哋移民嘅，咁啊，梗係移民為主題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好似到而家咁樣，移民都冇咩好講啦，係嘛？嗱，咁所以咧，而家做 YouTuber 真係好難做嘅唔同以前咧，你拍啲狗屎垃圾啊，咁都有人睇啊，哇，嗰啲營收啊夠供樓添啊，而家我唔怕話俾大家聽啊，我而家每個月咧嘅營收咧係少於100蚊美金嘅咁如果你話我單靠 YouTube 嘅營收去維持生計咧，我真係死咗好耐啦。嗱，咁話晒阿姐都有5萬幾個subscriber 啊，係咪？咁每套片咧都起碼都有2-3萬嘅點擊率啦，都係得100蚊美金嘅廣告費咋，即係你話幾慘啊！咁所以咧，如果大家諗住做 YouTuber 去搵食的話咧，咁我勸你真係要諗清楚啦，因為今時唔同往日啦。長影片咧已經冇乜人睇噶啦，仲慘過最低工資啊，係咪啊？所以大家要諗清楚啦。嗱，咁低嘅廣告費，咁徐朱迪又做咩要繼續拍咧？咁樣，咁我從來咧都唔係為錢嘅，其實都咁
一嚟老土啲講就為興趣啦，所有嘢都係嘅。如果你第一件事冇興趣，但係咧就諗住嗰樣嘢係好好賺的話咧，我話俾你聽啊，你一定唔會成功嘅。咁雖然我而家都係一個小小嘅 YouTuber，咁但係咧，即係以我即係做咗咁多年睇到嘅嘢咧，就係你個主持人咧必須要輕鬆啦、活潑啦嚇，同埋口齒要伶俐啦，啊，好似我咁啦。如果你成碌木咁樣啊，鬼睇你咩？仲有而家咁多免費嘢睇，係咪啊？所有嘅嘢都幾乎係免費咁滯，自己又要諗下，憑乜嘢要開會員頻道，要人哋俾錢你去睇咧？你有啲咩資訊俾人睇咧？係咪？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就要豐富咗自己先至可以咯。咁同埋咧，我覺得咧作為一個 YouTuber 咧，講嘢咧都要負責任啦。仲有你嘅心理要夠強大，俾人鬧都唔好退縮喎。好似我咁，都俾人鬧咗唔少次啦。嗱，咁所以咧，想做 YouTuber 之前咧，你就要睇下自己啲咩技能啊，可以分享到啊。譬如你煮嘢食好叻，哇，咪係咁煮嘢食咯，拍片咯，係咪？咁啊，或者第日開餐廳，人哋會識到你，咁你咪可以引到啲觀眾去幫襯你咁樣咯。嗱，咁或者好似我咁，哇，我做指甲啊，做眉啊，做眼睫毛好叻嘅。咁所以我而家咪開個 channel 去俾大家知道我有呢一個生意喺度。咁所以咧，好多觀眾都因為睇咗呢個 channel 而識得嚟揾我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我最大嘅目的啦。呢個拍 YouTube 係咪啊？咁先至有意義噶嘛。唔同大家講啦，我個客都就嚟到啦嚇。喂，同埋咧，我嗰啲訂閱咧得5萬幾咋，都幾失禮噶。咁麻煩大家去撳個訂閱掣啦。好啦，咁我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